哋要好似嗰啲帶貨嗰啲講啊，講到佢天上有地下無啊！啊，兄弟，老鐵，我哋要上鏈接啊！呢個真定假㗎？有冇咁綠啊啲肉？即係好似東張西望講嗰啲假肉咁啊！有冇人要1蚊賣俾佢？1蚊。我而家咧執緊屋啊！我發現咗好多好神奇嘅嘢喺屋企抄到。咁例如就係咧，當年嗰啲珠寶行咧，佢哋會有個咁樣嘅錦袋咧，入住啲金鏈啊、玉鈪俾你噶喎。咁我竟然屋企一大袋啊！有個有隻鴨喺度。喂，但係我係諗住抌垃圾噶喎，可唔可以抌咗佢啊？抌咗佢咯，幫我媽。反正佢都唔大嘅啦，講笑。定係呢？不如搞個大抽獎啊！我哋就係睇下有啲乜嘢特別嘅嘢。咁當然就係對於三堂嚟講好垃圾，阻鳩住晒嘅，我就拎出嚟送俾大家啦。頭先呢，我揾到一個咁嘅金鏈啊，咩嚟㗎？我對唔到焦添，應該係個觀音嚟㗎，唔知係咪真金？送咗嚟送俾大家。唔好啦，不如整拍賣啦，拍賣得出嚟嗰啲錢咧，我拎去捐咗佢咯，好唔好啊？即係呢一個我都唔知真定假嘅金，但係如果係假嘅，我賣出去咪好缺德？即係佢係假金，跟住我開到個價好高，咁唔係幾好，咁啊抵格10蚊啦。但如果係真嘅就好撚大鑊，賣撚咗我阿媽啲金10蚊。跟住仲有個紫砂茶壺喎，有冇真假分別㗎？唔識啊，不如掉出去，冇。即係有冇人要呢？如果你要嘅話，聯絡我。咩啊？中國百強旅行社鎮潮州國旅啊，定係女國周潮啊？我都唔知點讀。潮州國旅啊，唔知喎，應該係我阿媽去旅行拎翻嚟嘅嘢啦。咁啊有一個咁樣嘅紀念嘅銀幣啊，我都唔知係乜鬼嚟嘅，就應該係啲歷代嗰啲皇帝啊咁整出嚟嘅一啲咁樣嘅銅幣咯。喂，大家睇下，我似唔似係咧？好似夜晚偷入去人哋屋企偷嘢啊，跟住仲要懶係闊佬咁樣啊，送禮物俾大家。大家驚唔驚接裝啊？唔驚嘅，請聯絡我。我係有心送晒啲嘢出去，等我阿媽不經不覺之間發現，咦，個櫃啲嘢冇晒嘅，原來係三座拎咗出去送俾人。今日仲有呢個孔字典，我真係唔明啊，點解會買啲咁嘅嘢翻屋企噶？係咪古董嚟噶？有冇人識啊？底價10蚊，但我覺得10蚊都冇人要咯。同埋我想知啦。我而家拎咗出嚟啦，我諗住攞嚟用嘅，咁唔知放唔放落微波爐？仲有啲咩？有個觀音大士啊，保佑你全家，又係1蚊起價，1蚊，錘仔一個，係唔可以做任何嘢嘅，咁就又係收你1蚊啦，1蚊起價。咁啊，仲有咧，我哋細個接嘅幸運星1罌嘅。咁係逐粒計，每粒1蚊起價，個樽就另外買嘅要，咁就希望大家踴躍啲，因為都係做善事嘅，福有攸歸啊！跟住仲有一堆咁樣嘅圓心筆嘅圓心，我唔知嗰陣時點解要買咁多，買完之後又唔用啊！有冇人要用圓心啊？送俾佢你買我嘅產品，我就送1包圓心俾你，好冇？咁啊，仲有個眼鏡盒。嗰個眼鏡盒入邊係冇眼鏡嘅，我哋就淨係賣個盒俾你啦。都係1蚊起價嘅，1蚊，全部都1蚊，好抵咧，係咪啊？出邊都唔會做呢個價俾你噶啦，真係好抵，好相宜啊！咁啊，先到先得噶，係啊，仲有信封1包，都係1蚊起價。咁呢啲袋咧，除咗我阿媽有額嗰個之外咧，都係1蚊一個。如果要嘅話，就要快啲趁低吸納，都唔差在啦。我又揾翻我屋企人咧，以前喺泰國影嘅嗰啲紀念相啊。咁我就都係1蚊底價買啦，入邊有我屋企人嘅樣嘅，咁啊送埋張相俾你嘅。
咁啊，先到先得啦嚇，大優惠嚟㗎，呢個有贈品㗎，雖然爛咗，但係你都好清晰見到三座屋企人係點嘅樣。跟住啊，抄到啊有啲花露水嚟嘅，我以為係酒添，想飲花露水嚟嘅，我知係花露水嚟嘅，咁咪用剩半支咯，有冇人要啊？送俾佢，送啊！跟住仲有一啲咁樣嘅標殼喎，咁啊唔知點解我媽會留呢啲嘢喺度，咁話金鏈咯，又有金鏈啊，邊個要啊？送俾佢，免費。仲有呢個咩牌子嚟㗎？應該係以前咧三麗鷗嘅一個公仔嚟㗎，但係我都唔知係咩嚟。哇，好靚喎呢個皮包，係咪我細個用過？我唔知。有冇人要？送俾佢啦，送俾你。咁啊呢個又乜鬼嚟㗎？田徑總會，田徑總會送啲咩俾我哋啊？哦，馬拉松啊！幾多年前㗎？2007年。有冇人要啊？我諗咧，當年咧，2007年拎咗呢嚿嘢翻屋企嘅人咧，最後都係冇要到嘅，都係抌撚咗。因為真係都唔知有咩意義，都唔知有咩用。咁啊，仲有啲咩？呢個係咩啊？聖 Jack 皮具系列喎，聖 Jack 喎，大家知唔知咩叫聖 Jack 啊？即係以前獎門人嘅其中一個獎品贊助商，聖 Jack 皮具喎，但係得翻個牌，冇用啊！咁啊，呢個又乜鬼嚟㗎？唔知乜嘢德啊？咩 Fortune 德啊？哇，唔得！哇，有 number 㗎。咁呢個有咩嚟㗎？獎啲咩㗎？有冇人要？送埋俾佢。哎，呢個我記得啦，細個喺韓國買嘅，唔要咯，送埋俾人啦。咁呢個有咩嚟㗎？咁似嗰啲車匙嘅。哦，打火機啊！有冇人要啊？我諗都冇人要㗎啦，咁鉗用唔用到㗎都？哦，咁你自己要入嘢啦。攞出嚟，不如真係搞個拍賣啦！每樣嘢2蚊，2蚊起價，你3蚊肯要我都賣㗎啦，仆街！哇！呢支筆啊，勁啦！呢支筆究竟係爛咗嘅，定係佢真係本身係咁設計嘅？唔知。哇！呢把犀利啦！呢把就係當年阿叔阿黃用過嘅插信刀啊！抵價1蚊，咁啊大家必上去啦。跟住仲要咧，我哋抄到一張陳年嘅雜誌紙咧搣出嚟，講緊話當年嘅香港青少年咧熱炒旋風啊，咁就係炒波鞋噶，炒波鞋。咁啊仲有呢啲咩啊？可能係最貴嘅紙仔喎，咁就係有呢啲郵票啦，介紹咯，成1000蚊。哇！咁其實呢一張係幾時嘅事呢？即係呢一張咁樣嘅報導啊，即係講緊呢個價位去炒賣波鞋啊，係幾多年前嘅呢？咁後面嘅廣告係咁嘅。喂，咪住先，我睇到呢條好笑。佢話大預言又係炒到澳門。一直以嚟啊，香港、中國、澳門3地發行嘅郵票都係炒家嘅聚焦點㗎。相比之下，澳門嘅升值潛力好高㗎，冇他嘅物以罕為貴啊。澳門郵票大多限量發行，咁香港嗰啲都限量啊。唔似得香港郵票失驚無神又話加印，加到郵票價格浮動不定，所以長遠嚟講，揸澳門郵票實冇衰啊。咁嚟害人嘅。我驚趕唔切年初一咧，啲人上嚟拜年咧，咁我就冇得執噶啦。但係大家睇到個情況啦，都亂到咁樣，點執咧？執翻好多好有趣嘅嘢出嚟。例如咧，我係拎翻一部 Motorola 好舊年代嘅一部電話，但係唔知嗰個電池好似都脹脹地啦，係咪最好抌咗佢會好啲咧？不過我想留喎，因為都係古董嚟嘅，所以我應該唔會抌。但係感覺上個電池好似有啲爆爆地咁嘅，啊唔係喎，係個蓋冇閂實啫。但係都係有啲驚，個電仲用唔用到㗎？好似都有啲電池發脹喎，好撚驚。不如抌咗佢咯，抌咗個電池啫，抌咗個電池啫。
好脹脹地喎，好驚。其實頭先咧，我仲拎翻部舊嘅 Nokia 電話出嚟咧，你睇下佢嚿點脹到啊！大家睇下，脹到哇，脹過我個荷包啊！冇辦法啦，真係要抌。不如我抽獎啦，又搞個大抽獎，搞個大抽獎，抽呢個時尚電話 Motorola 嘅時尚電話，有冇人想要？但係好奇怪喎，電話繩係 Sony Ericsson 嘅喎。咁啊，我話抽獎啊，搞抽獎，邊個想要？咁啊，想要就comment 俾我咯 ，comment 俾我，我求其抽一個送俾你啦。係咪好靚啊？幾靚喎，係咯。即係就算話而家已經係一個4G、5G 嘅年代咧，你而家睇翻呢舊電話，個款都幾有型啊，係嘛？啊，喂 ，hello。跟住又摷到有一紮咁樣嘅銅銀啊！咁啊，邊個又想要咧？洗銅銀夾大聲啊！你可以黐線，點解屋企勁多呢啲奇怪嘢走翻晒出嚟？係啊，最近咧我仲摷翻咧嗰陣時，唔知邊個去西安咧買翻嚟啲手信啊嘛！我攞咗隻杯出嚟啊，攞嚟裝牙籤，幾靚啊都係嘛？幾型！執屋咧越摷越多啲奇怪嘢，咁啊摷翻一套咧，應該係當年咧有屋企人喺西安買翻嚟嘅手信啊，秦兵馬俑啊，咁啊而家三藏就要將佢哋大改造，咁啊而家都改得七七八八噶啦，咁啊整埋飛煙俾秦始皇食咧，咁就差唔多完成我嘅改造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下，幫我哋增強咗兵力啦，個個都拎住唔同嘅新式嘅武器啦。唔再係好似以前咁純粹係用刀劍嘅，咁啊甚至乎幫佢整埋一個負責煮飯嘅軍官啦，咁就好讓佢哋喺戰場上邊臨死之前都食到最後嘅晚餐嘅，咁仲幫佢整咗手榴彈，咁啊秦始皇睇落應該係最正常嗰個啦，但係大家擰翻轉後邊，佢係揸住支5糧液噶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好犀利啊！我覺得。直情我係將後現代嘅《尋秦記》呢個故事重新用我嘅手法誇張咁演繹一次俾大家睇，犀唔犀利？秦始皇餵佢隻戰馬食肥豬肉，佢自己就食煙同埋飲5糧液。睇下佢啲手下我哋，好誇張。犀利啊！